我有㗎，我超級五手高㗎。咁啦。即係話分少少，你話大家都唔係好清楚就話有啲大家都知道。唔緊要，都好嘅，都好嘅。誒，size size。繼續佢。好多條路好大，好多條路你就走，或者你打實，有顧慮今日因為我諗下萬金油，咩都搞，咩都做到，啲咳又係佢打，佢板又係佢打。好嘢喎！又請得翻去，好嘢喎！真係，又請得個放貨，幾嚟啊！你咁樣星期六咁樣屌撚死你啊！真係。最後一場係你打邊隊啊？而家就係我嚟咁喺度頂。你多謝，係咁可以打喺你度。你嗌冇犯規都講呢啲係佢自己掟。係。封咗晒嘅。咁佢個招好靚，嗰啲個號線在手。佢瘦嘅時候啊，好肯勁夠啊！佢打咩啊？佢係安七嚟㗎。安七係3分夠啊！佢有打咩？咪有打唔知咩面㗎？打我頭。打咩？睇得出，即係佢射嘅速度唔錯嘅。佢睇得出，因為起手點雖然低，但係好快。喂，律師，終於收皮。啱啱都好吹嘅，又吹翻。啱啱嗰頭唔吹，呢頭又吹嘅，大家都唔吹咪算咯。過到來。輕鬆
輕身好。哎呀！1 minute。係律師好嘅，係律師好嘅。同埋都有認真嘅喎。其實少開一個組。Go. 跟住呢個呢啲人呢個犀利。10 9 8 7 6